有啲人學生聽到話上個台嚟同我哋一齊唱，仲要唔要字幕喎？望住塊黑板，日日都用黑板食完個早餐，仲有冇人用前色啊？買我糖完又叻，學校湯牛眼，點知一湯咗爛同學仔攞嚟玩，最後仲攞嚟衰，嘅缺點都要排隊，點解又要俾錢班會？冇着皮鞋又匿埋，死都唔去早會，偏肥又出動，捉人傾偈起。MC 張天賦 Hello，喂，首先要好多謝你哋邀請我上嚟啊！唉，你知唔知點解我哋邀請你啊？係因為全香港係得你一個夠膽叫 MC 嘅啫。MC 人都要跟個名，你係直頭就係叫 MC，最 hip hop 嘅你係。多謝。唔係我多謝你啊！真係，大家有冇留意？唯一真係我未見過有嘉賓可以 rap 咁大抽嘢，佢係要求唔要提詞，佢冇用任何提詞器，佢係真係識我哋啲歌嘅原來。我幾肯定，佢識過你哋。咁其實係唔出奇嘅。係啊，好出奇，好多都話嚇。唔係真係咧，因為由你一邀請我嘅時候咧，跟住你同我講啊，我哋會唱《學海無涯》啊咁樣，我就話哇掂啦，就開始背啦。原來係咁，好彩你早3個月前同我講，即係展現咗你啲努力啫，原來係。又話咩由細聽到大嘅由係咯。我聽好多，其實咧我都話最早期我係聽《我的野蠻女友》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哇！好啦，獻醜啦，佢哋真係未聽過。係大部分係嘅。哇！你仲有聽啲咩？哇好多啊！嗱奇蹟啦，跟住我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，我話以為嗰個勁舞拳咧，嗰隻冷門嘢啊，勁舞拳佢已經係算係熱門㗎啦，我哋大佬好多啊10年人事啊，奇蹟啊，17年話咁過咗18年話，好叻喎！除咗背咗我哋學海無涯嘅歌詞，仲背咗幾隻歌名。轉腳啦，陸永鵬啦，施君版啦，係啊，好識啊！因為你再講佢哋都唔識，有㗎，仲有好多。到佢啊！我又跟住，但係我聽嗰時已經係 DSE 啦。係啊，已經係 DSE。好開心，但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暫時喺香港歌手，因為我都做過幾位做過其他國家嘅歌手嘅嘉賓啦，唔係做過幾位前輩嘅嘉賓，然後你哋係其中我嘅 list 上面嘅一個人嚟㗎，我係好開心可以成為到你哋 list 上面啊，可以嚟到農夫嘅演唱會做嘉賓，多謝你哋，多謝，係啊。因為你好容易就嚟唔到㗎啦，因為我哋冇乜演唱會嘅啫。我哋對上嗰次咧16年啊嘛。係啊。咁啊16好咁尷尬先，有咩尷尬啫？唉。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即係如果知道嘅話咧，我做任何演唱會，我最緊要一定要提詞機嘅。但係今日我覺得點解咧？係咯，點解咁堅決？因為嗱，我覺得你哋嘅歌咧，如果我背唔到咧，就係配上嚟做嘉賓嘅。哇！真㗎，即係溫書時候，我記得嗰陣時仲係小學，我仲要唔用正途去下載呢個音樂，咪住先，放入部 MP3 入邊。你小學我啲歌出緊啊？差唔多㗎啦。嗰時你仲係偷用緊八達通嘅，應該係。係啊，學生飛入閘經過，你係入閘但係得嗰個，你就見到佢已經俾人捉咗喎。你睇我唔可以咁啊！不過因為我會去做佢嘉賓咁樣喎。係就係咁咯。咁跟住就一路去到依家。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，好少我會做嘉賓係冇壓力㗎。呢度係真係好歡天喜地。哇！唔係啊！我哋冇逼佢，我哋冇話有一係啊！我哋原本唔係講呢啲嘢㗎嘛。冇話有一 part 出嚟，即係你要吹奏我哋啊！係冇㗎，真係有飯盒食㗎嘛，轉頭。但係都係嗰啲老死請嘅。我哋而家都係冇。唔該晒，即係證明你喺後面冇得食啦。係啊，要上到嚟問啊嘛。係咯。係啊，多謝 MC， 多謝，感謝，俾啲掌聲，再一次俾啲掌聲。
咁就邀請國際永遠榮譽霸道總裁，你哋仲信有嘅？你估我咦？哇！換埋周邊咁好嘅你，着得好好睇喎，老闆。係啊，親你哋啊嘛。你有冇俾錢㗎？係啊，喂，頭先我見到一樣嘢好好喎，係啊喂，所有現場觀眾全部企晒喺度喎，而家睇切燒豬都企喺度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純粹佢哋唔係好中意坐咁解嘅啫。我諗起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咩？你知咩叫棟篤笑啊？你哋帶俾我哋歡樂，佢哋今日棟篤喺度支持你哋。我預你有16年啦！哇！我懷疑你呢度度咗3個禮拜啦，已經。我唔預你有嘢出嚟讚我哋㗎，即係咁我哋而家公開咁啊，即係半唔係，其實真係講全公開，全公開。真係拯救一個公司可能要白武士，但係投資一間公司就要黑武士。多謝管老闆。點解我哋公司會叫咗龍作天下，又有個天下，但係從來冇人問點解？因為我哋公司唔夠出名。點解我哋又要叫 so far so cool 啊？cool， 你好酷！多多支持，多多指教。其實好我多覺得香謝。港係需要咩？需要開心、歡樂。老闆，你驚唔驚我哋即係叫你嚟做呢個投資，將會係一個世紀大結局啊？多謝多謝管老闆，我哋一齊切燒豬。搭住，係。好。風生水起，笑口常開。日後業績好唔好唔知啊，就一切交俾天命啦。我冇啊，我冇話呢度係要我冇話唱歌，我話係啊交俾天你冇理由你出嚟主持切燒豬我唔我唔想你唱，我我唔通逼你唱，係啊，我唔通逼你唱天命最高咩？我唔會。不過我係好想拍嗰個 MV 做一次賀年版嗰個動作。好啦，夠啦。夠啦，翻落去啦，係咪？佢就忍唔住唱㗎啦。但係我哋又可以，好啦講真，有冇耳機俾阿老闆啊？係啊帶埋你冇啦，帶埋就冇啦。好啦，你唔好抄我啦，好嘛？OK。哇！一齊唱得唔得先？年高興，別以為要先鋒。多謝，呢邊老闆，多謝，呢個彩蛋開心嘛？多謝。
益 Sir。 Thank you。哇，咁樣，早安，早晨大家。咩情況？係咪降翻我哋落去啦？已經未，唔好當你係做直播㗎。係咯，仲使咩咁緊張？有咩咁緊張啫？我哋嘉賓第一晚啊 Twins 係咯，第二晚係 MC，同古天樂啫嘛。係咯。你唔使覺得有壓力㗎。有咩壓力啫？係啊，因為嗰度夾埋，今日就係咪就係咯。咁你尋晚夾埋都係2個人啫嘛，你哋有4個喎。啊！我揾到我哋同 MC 嘅共通點啊！係咩？我哋都唔使彈瓷器啊！哇！喂，我哋有冇都唔識啊！嗱，咁你真係你睇少自己好啦，床哥，你係睇少咗你嘅隊友益 Sir。益 Sir 係識晒我哋啲歌。真係點解我哋會揾 JFFT 嚟做嘉賓咧？除咗同佢哋可能都幾投契喎，因為好好睇喎佢哋又。除咗呢個之外，係益 Sir 喺16年前，我哋嘅紅館係搞咗一個和音選拔賽。益 Sir 係參加過和音選拔賽，而我哋16年前係摟走咗佢。所以就今日就俾我上嚟合作下。唔係，係你今日上嚟，我哋係想話俾你知，有啲結果係要等16年先等到，而你係會等到嘅。但係講到你下年就想開紅館咧，咁呢個唔係一個祝福嚟嘅。係，你哋係咁啊，係咪？完成咗個心願啦。係啊，喺紅館。係啊，你唔使再做和音添，上嚟我哋呢度，你係做咗主音添。係，多謝 JFFT， 多謝多謝林哥，多謝師哥。記住 Thank you JFFT。多謝嘅説話咧，我哋唔能夠就講俾你聽，我哋唯有係唱俾你聽。多謝。永遠撐我2個，而少冇你。我怕冇農夫，你中意我哋，我都中意你。Let me say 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多謝，俾掌聲 JFFT。農夫係農夫係農夫，農夫係回水，回水，除夫，除夫。呢啲嘢回水除褲，我哋唔知幾時開始，係我哋開 show，大家會同我哋嗌。喂，呢啲嘢唔係我發明㗎。係子華神發明㗎，俾一個機會你哋全場狠狠對佢嗌一次回水。但係阿蛇今日都喺度，咁不如大家狠狠地對佢嗌一次除夫。確實係我哋累咗你，子華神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所以我哋今日代你回水，上線約水。